亞視基亞被踢走，羅琳話收1000咁平。前日踢爆準亞山，化名林業做基鴨嚟香港賣淫。如果命運能選擇，但係佢就冇得揀啦。尋日亞視做嘢啦，因為涉嫌從事嚴重影響亞洲電視聲譽嘅行為，現正宣布取消高喜文喺 ATV 2013嚟亞新競選參賽資格。真係慘啦！你話係咪啊，羅琳姐姐？如果佢真係電少林咁，應該取消佢資格咯。如果查到佢真相嘅話，我哋 check 咗噶啦。一天全套1個小時1069。你知唔知一個鐘咁平？選出嚟都應該係有代表性嘅，冇任紅點嘅，會比較好啲啦。真係英雄所見略同。尋日冼偉志話打過俾佢，但係佢冇交代詳情，覺得好可惜啊！大好青年揀條咁嘅路，連上年亞生季軍都忍唔住話：你比賽還比賽啊！你咁樣明碼實價出嚟賣，男人係應該用雙手去創造財富，唔係你咁用身體去做買賣㗎。覺得佢影衰晒啊！